其實打橫係一種，即係學阿博士話真係非針非藥，其實你完全冇感覺嘅。你完全冇感覺，咁其實本身我自己有好多問題啦，我即係身體有好多問題，有時大好多問題，咁我呢度唔詳講啦。咁但係因為我係機緣巧合之下認識咗阿 Doctor Chan，跟住上去做檢查，嗰時未有呢部大機嘅，所以我喺屋企買嘅就用 PS10嘅，即係有部中型呢個機嘅，我係因為我不嬲純上自然法嘅，我係唔信西醫，因為好多副作用嘅問題，我冇食西藥好多年㗎，咁跟住其實呢部。心律動震咧，最主要就係調整翻你嘅頻率嘛。身體有問題，就因為所有身體嘅，我哋本來應該係呢個位嘅，咁佢又高，有啲又低，即係有啲係過高，有啲過低。咁佢有呢部機咧，就係透過夜晚瞓覺瞓，只不過瞓喺張床度，佢透過部機去打有張卡擺入個，即係個卡裏邊有啲頻率寫咗你嘅，插入部機度咧，個機就輸出相應嘅頻率，等我身體去夜晚瞓覺時接收。因為夜晚嗰時要做咧，因為夜晚係最好嘅身體嘅修復嘅時間。咁所以咧就係改，你話時間幾耐咧？其實就視乎佢用Doctor Chan 會會寫幾多個 program 俾你咯。咁可能一般都係3個鐘，或者頂晒籠。你真係好多人搞，可能頂籠都係4個鐘嚟嘅。咁你身體完全冇感覺嘅，跟住就係你瞓覺插卡，跟住起身撳咪熄機咁樣咯。即係其實但係完全你係 feel 唔到，但係反而我側跟啲朋友咧就會 feel 到我自己嘅改變。咁佢哋就會話：咦，你最近有做過啲咩嚟啊？咁跟住我就先再同佢講話我最近接觸咗心律動震。咁所以我身邊有好多朋友都係會想有揾啊 Doctor Chan。我哋又唔係話咩好大嘅問題，但係就總之都不斷好受到困擾，就因為我由細到大都好多小問題。後期啲咧就係個免疫系統嘅問題啦，就係比較複雜嘅。我係，但係就總之冇 keep worse 咯，佢冇差到落去，對我嚟講已經係贏㗎啦。即係我會覺得佢，因為佢冇乜逆轉到嘅，我個問題係唔會逆轉到嘅。咁但係只要 keep 到，而又冇再差落去咧，我就覺得 OK。你就問我，我就覺得唔擔心嘅，因為自然法真係最冇副作用嘅一個方法嚟㗎啦。已經係，如果我唔明咧，就係點解啲人會覺得食西藥有副作用冇問題，但係自然法你會驚有冇問題？係啊，我覺得唔應該有呢個擔心，就係我哋需要 open mind。就係我自己就會覺得係。你如果連西藥都接受到，你冇由其他方法接受唔到，因為西藥嘅盒寫係 poison 嘅，係毒藥嚟嘅。我哋都可以接受毒藥，咁點解其他嘢我哋會接受唔到？我哋點解唔開放自己去嘗試多啲唔同嘅方法，俾自己一條新，俾自己個新機啊？我會覺得唔好去到最 worst 嘅 case， 好似毒到自己冇腦行啦，先至去諗用一啲比較你覺得我以前未聽過嘅方法。就我覺得唔應該嘅，應該係早少少就應該開始用一啲對自己身體冇傷害嘅方法，去幫自己生活有質素之餘，又唔會有咁多嘅問題。其實好多時西醫好簡單，佢好似話俾啲藥你嚟幫你醫你 A 個病，但其實咧跟住你死於 B 嘅病，佢就覺得佢已經成功咗，因為你唔係因為 A 而死，但其實因為 A 嘅藥嘅副作用令佢有 B 同 C、D、E， 你係因 B、C、D、E 而死嘅。你究竟話佢有用冇用啊？因為我哋已經習慣咗用西醫，我哋覺得好成地咧，咁樣係正常嘅，大家都覺得嘢係正常嘅，所以就由得佢咁落去咯。所以我好感恩就要 Doctor Chan， 因為其實我自己不嬲好 buy natural therapy， 咁只要靠我哋自己去 open mind 聽多啲，睇多啲，然之後勇於去嘗試。我係真係乜都試，我真係試咗好多唔同嘢，即係我就係乜都試咯。嗰年只唔可以用嚟㗎，即係我盡量減低自己對我身體嘅傷害咯。